歡迎大家嚟到羊咩咩小劇場。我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小故事，個故事名稱係鬼故事。媽媽可唔可以講個睡前故事俾我聽啊？羊媽媽就喺呢個時候喺洗手間裏面走咗出嚟。啊，講睡前故事？好啊。羊咩咩，你做咩喺度大叫啊？媽媽救命啊！我見到隻鬼啊！唉，喺邊啊？喺邊啊？佢點嘅樣㗎？佢好恐怖㗎，佢成塊面都係白色，佢啲頭髮仲好長㗎。係？唔使驚，媽媽保護你啊！喺呢個時候，突然有一陣怪風吹過。哇！頭先真係熱死啦，而家舒服晒。哦，原來頭先唔係怪風，係羊咩咩個阿哥開咗風扇。羊咩咩，唔使驚啊！媽媽已經準備好木棍咧，打呢隻衰鬼㗎啦！突然發現咗地上多咗一塊面膜。羊咩咩，隻鬼喺邊度？媽媽，隻鬼消失咗啦！如果你鍾意呢個 channel 嘅話，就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啦！拜拜。